咯。呢兩位玩緊 Six7 嘅長者，原來係嚟自一間叫做老正工作室嘅銀髮模特兒公司。銀髮模特兒咧，以我哋公司嘅定義咧，就係50歲或以上。究竟銀髮模特兒平時嘅工作係啲咩？而佢哋放假又去開邊度玩呢？呢一個咧就係歐日名牌領呔啦，就係呢啲名牌領呔。作為00後嘅我哋，如果帶呢兩位銀髮 model 去我哋平時去開嘅地方，唔知佢哋又會有啲咩反應呢？哇，好大個嘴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同兩位銀髮模特兒嚟到旺角兆萬 ，Let's go！第一站，我哋就帶咗 Phoebe 同 Ricky 去體驗好多00後嚟到兆萬都會做嘅第一件事。影得晒我蝴蝶同埋紅仔，好係啦。第二張就係狗狗。貓隻貓係平咗耳仔啦。你哋係咩契機下決定成為銀髮模特兒？一個偶然嘅機會認識咗老正工作室嘅阿 Sip，佢就同我講解佢嘅理念咧，就係話想一啲60加啦退咗休嘅朋友有佢第二嘅工作。我咧就係因為爸爸做先嘅，咁我見到佢拍攝得好好玩喎，所以咧當我1到50歲嗰陣時咧，我就即刻問可唔可以加入老正啦。好多人以為時尚同青春只係年輕人嘅專利，但 Phoebe 同 Ricky 唔單止打破咗一般人對銀髮族嘅刻板印象，佢哋更加希望透過工作去同社會聯繫，嘗試唔同嘅新事物。年長咗都可以繼續好型，可以係有佢哋自己嘅一個時尚嘅方式咯。相機較0.5嘅，跟住要開閃光燈，咁通常係啲暗啲嘅位置影。咁當時我哋就唔望鏡頭。有冇人可以幫我睇鏡頭㗎？可以啊。你望住個鏡頭先。唔係啊，你係喎，我係咁樣嘅喎，所以係會手震嘅。我都影到嗰啲真係。你呢個 selfie 影完 Y2K， 下一站我哋決定帶 Phoebe 同 Ricky 去夾公仔。你目的係邊個先而家今次呢個？OK，撥佢落去，好冇？哎呀，哦， 20蚊好唔好啊，媽媽嚇太多啦？10蚊，10蚊啦，10蚊， ，10蚊好啦。唔該媽媽。你有冇睇過最近有個機係嗰扮 Jaden 媽咪嗰個咧？ Jaden no One more。 no more。你用呢個去買啲 slap 啦。好啦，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哋平時會講嘅一啲潮語？咩？我帶你去蒲嗰啲啊嘛。騎呢？有冇聽過 Six7？ Six7冇喎。你咪要示範一次啊 Six7咧，其實就係啲外國細路興起嘅，冇任何意思咯。佢哋一聽到呢個數字咧，就會唔出街，震緊啊就佢。會點啊？左右手咁樣嘅。Six7咁即係點啊？冇意思咯。你哋覺得自己嘅心理年齡係幾多歲？我就30啦。如果我染翻黑頭髮，我都會得40歲嘅啫。我覺得你20歲啫喎。追求模特兒嘅呢個夢想入邊啦，你哋屋企人嘅反應係點樣啊？我先生好支持我喎，佢覺得唔好成日匿埋屋企咯，有嘢做出去做啦咁樣。我就更加啦，因為係我爸爸做先噶嘛，所以佢係絕對支持啦，同埋即係好開心啦！我哋由父女關係變咗做工作嘅伙伴，得唔得啊？得啊！哇，好啊，得啊！我同 Venus 咧放假就行開兆萬啦，咁唔知 Phoebe 同 Ricky 佢哋作為銀髮族放假又蒲開邊度咧？呢度就係我成日嚟尋寶嘅美姿啦！你睇下，佢哋每一間咧都有一個10蚊嘅牌嘅，你睇下5蚊㗎咋，算靚㗎啦呢啲。雖然呢啲就唔係咁啱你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入去睇下啦。每一個咧都係分晒 cat 㗎，呢一個咧就係歐日名牌領呔啦，就係呢啲名牌領呔。你哋通常尋寶尋幾耐先揾到自己啱嘅嘢？我就好快嘅，應該半個鐘頭。我就耐啲。哇 ，OK 喎呢個，你睇下。日系時裝。係咯，係襯你啲 feel 嗰啲咯。加翻條腰帶又唔同咗。成件事唔同晒啦，幾靚㗎！你對呢個 OOTD 10分滿分俾幾多分啊10分。情緒價值滿滿啊！係啊，情緒價值滿滿啊！你哋會點樣定義優雅地老去？我覺得優雅地老去咧，係你能夠接受你自己嘅年紀，你懂得欣賞你自己嘅優點。年齡係一個數字，絕對唔影響個人嘅生活。哇係！你個領咪因為你入邊有件恤衫，係啊係啊所以咧個袖咧接一接佢。有形象指導，好開心啊！係啊。今日呢個尾指係咁意收翻500蚊粒鐘。我唔收你啦，好，跟住條呔可以唔使啦。嗱，唔同晒啦，加埋個袋，
個袋斜咩？喂，原來變一個造型可以咁快。係啦，咁就係韓式啲㗎啦。哇！你中意嘅韓仔啊？안녕하세요，감사합니다。其實我哋老正就係傳遞緊，就算你年紀大咗，都能夠好優雅，有你自己嘅突出嘅地方，追你自己嘅夢想咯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今日同佢哋行咗全日街有咩感受啊？我覺得佢哋非常之有活力啦，而且我好中意佢哋不斷嘗試嘅精神。如果咧你想知道啲關於佢哋嘅故事啊，就留意我哋青年空間雜誌啦。